新時代安生啊！嗱，今日咧就同你哋嚟呢個280尺嘅新居屋單位，咁我哋起貨啦。大門口呢個位置做咗一個大嘅先前位，咁做一個隱藏嘅掛鈎大嘅位置啦。咁下面做翻檸檬燈帶嘅，做咗你釘翻啲花線啦，焗油櫃門嘅，咁做翻個歐陸少少嘅效果，都會做翻個圓弧。配搭翻啲燈帶，做翻個氣氛燈嘅效果嘅。佢做翻個少少嘅吊櫃，啲黃燈照射落去咧，都有呢種落下少少嘅感覺。好明顯就係攞嚟擺雪櫃嘅。咁有翻個米八高，咁好多旋板，跟住配搭翻呢啲咁釘花線同埋有做翻個你當佢鞋櫃又得，浸入佢又得。對面咧做翻個薄少少嘅，咁我嚟做咩咧？主要係遮翻個電表箱，因為收窄咗個門口嘅關係，咁我哋呢個位置咧都會做翻個天天門咧就要外檢啦，收翻裏邊嘅所有牆身磚同地台磚全部拆晒重做嘅。個條路比較窄嘅關係咧，呢度我哋都會計翻個角啦，咁做翻個鏡箱玉屏啦，咁做翻個3趟玉屏。都會比較鬆動少少。我哋做翻個 PVI 嘅下半處翻咗隻藍色咁比較凸顯咗呢個位置嘅設計感啦。一樣做翻啲小號邊嘅發色嘅效果啦。好啊，打開4隻床，油間床。床頭位置咧，我哋都會做翻個床頭衣位嘅，一個弧形嘅燈帶，做翻一個氣氛嘅效果啦。做翻個軟包。點解會突咗出嚟咧？因為呢個位置咧就得93寸門啦，抽埋門咧就掛唔到身嘅，足2尺深嘅衣櫃。嚟到廚房，我哋都係重新再拆晒啲磚，再重新再鋪設過啦。咁做翻個曲尺嘅台面，水泥灰嘅石英石，我哋俗稱3支香啦。升高咗就喺個爐後邊，就唔會見到個三支喉啦。如果你哋需要裝修嘅，隨時打電話俾我哋。